Hello， 今日我哋會同大家一齊去南加州好出名嘅 Callaway 酒莊，會望住呢片葡萄園嚟食 lunch 同埋飲酒，環境真係超到爆啊！酒莊啲靚酒真係冇得彈，但係估唔到連餐廳啲嘢食都咁出色，真心推介。然後我哋會去附近嘅超巨型嘅 Outlet SoFo， 呢度好多嘢都5折，戰利品多到攞唔晒啊！琴日屋企人喺香港嚟到 LA， 今日就會帶佢哋去酒莊飲酒。揸車1個鐘之後，我哋終於到 Temecula 啦。今次我哋會去 Callaway Winery。南加州 Callaway 酒莊係 Temecula 葡萄酒產區嘅先驅，係專門釀造清爽白葡萄酒嘅酒莊。呢度嘅 Sauvignon Blanc 就非常之出名。酒莊嘅環境極其優美，非常之適合假期嚟呢度品酒度假。落車之後會見到啲提子樹，不過陽光可能太猛烈，所以都變咗提子乾啊！提子乾啊，好得意啊！其實我同我老公都嚟過好多次，今次就專程帶佢哋嚟飲酒。噴水池呢個位置就打卡嘅地方。噴水池右面就係酒莊唯一嘅餐廳，餐廳裏面可以睇到外面嘅景色，可以見到好多提子樹。我哋一陣間就會入去食嘢。要注意嘅係，星期1同星期2都係唔會開門，星期5到星期日先會有晚餐供應。然後噴水池左面就係提供俾大家用嘅台同埋凳。可以見到一整片嘅葡萄樹，真係非常之壯觀。然後我哋入去品酒室，有酒精嘅味道喎。係啊，得陣味啊！哦，佢有2樓，我坐2樓添。好啊！佢哋就推薦咗2瓶呢度好出名嘅酒。攞到酒杯之後，可以行出去飲酒，可以隨便揾個位坐低嚟飲。繼續向前行就有一個大草地，今日呢度好似有人舉辦婚禮。之前我哋都喺呢個位置影過相，真係超級靚啊！周圍都用咗好多橡木桶嚟種植。呢個位置都係影相嘅好地方。飲完白酒就到紅酒啦。然後我哋去食中午飯。今次我哋就坐到窗邊嘅位置，真係幾好彩啊！呢個景色真係超靚啊！睇一睇個 menu 先，食物價錢就中規中矩，唔算貴，但又唔算太平。睇完之後有少少八爪魚有蝦，呢個嚟啦，唔係我有。Ceviche 係一道源自拉丁美洲，喺秘魯同厄瓜多爾都幾出名嘅經典開胃菜。佢主要嘅特點係使用一啲新鮮嘅海鮮，例如章魚、蝦同埋扇貝等等，
用大量嘅青檸或者檸檬汁嘅酸性令到海鮮中嘅蛋白質變性，過程就會類似於煮熟，令到呢個魚肉質地變得緊實，口感清新而且有開胃。蟹肉沙律個味道都唔錯，都係酸酸地嘅，用咗檸檬汁。然後漢堡包嘅味道都唔錯，不過我爸爸就話呢個 taco 就唔好食。然後就係紐約牛扒，49蚊。呢塊紐約牛扒嘅肉味真係超濃，咬落去滿口都係牛嘅香氣，外面就脆脆地，但係裏面又 keep 到個嫩滑多汁，牛肉又唔會太韌，不過就有少少 overcook。我就點咗個青醬蝴蝶意大利麵，佢嘅羅勒醬真係香到爆，而且蒜蓉同松子味都好出，食落去好 fresh， 而且意粉煮得啱啱好，掛滿晒醬汁，每一啖都香濃嘅青醬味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食完飯啦，依家準備去下一個行程，一共食咗234蚊。係咪酸㗎？真想講真話俾你聽，呢個甜嘅，佢嗰陣已經中過龍啦。阿爸話太熟嘅提子係做唔到紅酒㗎。依家我哋就出發去歐力度行街。我哋終於嚟到卡柏松歐力。卡柏松歐力喺南加州係好出名，係一個好大型嘅露天歐力。出名品牌多，折扣力度大，呢度有超過150間商店，例如 Coach、MK、Boss 等等。我哋就首先嚟到 Fendi， 呢度好多衫都係50% off。呢件黑色衫都幾好睇，然後我老公睇中咗呢條短褲，52啊，你個褲頭梗係唔啱。成間店裏面嘅嘢全部都幾乎係5折㗎。然後我哋去 Burberry， 呢間 Burberry 都幾大下，呢度好多嘢都係5折，而且啲包包嘅款式都唔少。綠色標籤係6折，黃色就係5折，藍色就係4折。呢個袋原價係1350蚊，依家竟然係544蚊就買到啦。另外 Burberry 嘅經典外套都有折扣，原價係1350蚊，折後而家只需要939蚊。然後我就睇中咗一件衫，有5折優惠，原本係285蚊，折後就係143蚊。白色同埋啡色都好好睇，所以我最後買咗2件。我老公就睇中咗一個經典款，折後再折，原價係480蚊，折後就係335蚊，然後再加上50% off， 最後就係168蚊。喺美國 MK 同埋 Coach 都係旅客必去嘅店鋪，因為喺美國買會平好多，甚至乎買2個袋係香港1個袋嘅價錢。影片又到最後啦！如果你鍾意我呢條片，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。今日真係大豐收啊！